去濫用嗰個比例咧係0.1至到0.3%，即係1% 都唔夠。咁呢個大家都清楚㗎啦。不過就清楚之餘就冇乜人去好具體去成日攞出嚟講。相反咧，我哋嘅政府咧就好似報恒生指數咁咧，就間唔中咧，尤其是喺經濟衰退嘅時候咧，就出嚟講啦，就話而家咧又多咗幾多人領綜援啦。咁跟住佢唔係話咁個社會就係越嚟越多貧窮問題，佢就話我哋喺綜援嗰個使費咧又會增加幾多啦咁，即係將綜援成為一種社會嘅負擔，而甚至咧勞師動眾，唔知使幾多錢去拍呢啲咁嘅宣傳片。你有冇可以想像一個制度係唔夠1%，即係我哋講緊0.1至到0.3% 嘅一個濫用，而去政府要勞師動眾咁去拍呢啲咁嘅宣傳片？佢係咪應該拍套宣傳片去警告旅遊發展局係唔可以用10幾萬俾啲員工買醫療保險咧？佢係咪要警告啲大學講師、啲政府高官唔好亂咁去濫用嗰啲房屋津貼咧？啲仔女嘅讀書嘅津貼咧，係嘛？旅遊嘅津貼咧，太多呢啲津貼佢哋唔講，嗰度幾多濫用啊？咁佢哋又唔提，甚至佢哋嘅宣傳單張咧，早幾年咧，即係有介紹綜援嗰張單張，有成版咧就話舉報熱線，防止濫用。你有冇一個社會服務，一個對窮人嘅援助？個單張介紹就係你舉報佢啊咁樣，即係離晒譜啊！成個制度就係完全係阻嚇，完全係抹黑。咁所以呢樣嘢其實，正如鍾劍華博士所講咧，經年累月嘅咁樣嘅引導咁樣嘅宣傳咧，其實開花結果。呢個係唔成比例嘅。